好，大家晚上好啊！嗱，咁啊，大家見到我擺到周圍都係嘢，其實呢個就已經係開始咗煮飯啦。咁呢個已經係第二個餸啦，第二個菜啦。咁我而家介紹同埋處理啊。咁今晚咧，我整呢個咧就叫做水上人家燉豆腐嚇。咁其實咧就係蝦醬豬腩肉咧就燉豆腐，記住係燉豆腐。燉豆腐呢個咧先至係水面人嘅菜式嘅精華所在啊 ！OK， 咁啊材料好簡單，首先介紹下呢個嗱，呢個咧叫做係美國黑豚五花腩啊，相對凍肉嚟講佢比較貴嘅，咁咧就要係70蚊一磅，咁呢度啊半磅啦，咁呢度又係半磅啦。咁點解我唔買普通嘅腩片自己開腩肉呢？喂，嗰啲30幾蚊喎，28蚊一磅嘅喎，呢個係70蚊一磅喎。點解咁做呢？有兩個原因。第一，因為佢同我刨咗，刨到好薄。OK，咁啊呢個呢就係、可以蒸得佢咧，個口感咧就比較即係清爽一啲啊，就唔需要話好大力去咬咀嚼佢嘅，咁啊容易入口一啲。OK，咁所以買佢啦。咁第二咧就係相對地咧，佢嗰個脂肪個含量就比較高，咁啊大家都知道啦，肥肉係好好食噶嘛。如果整得好嘅話，大家話係咪啊 ？OK， 好，咁所以咧我就用呢個啦，咁我擺埋一邊先啊。咁啊嗱，蝦醬咁啊大家睇過啦。咁如果大家咧有睇過之前咧整過蝦醬蒸腩肉嘅話咧，我就用呢隻蝦醬嘅蝦膏啊，叫做蝦膏啊。咁啊大家會問，喂，咁我平時買嗰啲即係一樽樽嗰啲蝦醬。到底同蝦膏有咩分別啊？嗱，主要有兩個分別。第一咧就係蝦膏咧個粗口啲嘅，鞋口一啲嘅，但係咧佢蝦味咧就更加濃郁嘅。OK，咁咧平時我哋買嗰啲蝦醬咧一樽樽嗰啲咧就叫做係我唔記得叫咩啦。總之係滑蝦醬啦，佢嗰個即係用嘅蝦嘅種類咧就唔一樣。咁咧佢就會滑口啲嘅，但係相對地咧就淡口一啲，同埋係冇咁重蝦味嘅。咁啊呢個就大家選擇啦。咁我自己咧就喜歡用呢個嘅。嗱，呢一樽咧都唔係貴啊，28蚊。咁咧我可以差唔多用1年嘅擺喺度。OK， 得唔得？咁陣間睇下，大家睇下我係點樣處理佢啊？咁咧嗱呢個豆腐啦。大家第一次見係嘛？我平時用包仔噶嘛，即係布包豆腐噶嘛。但係點解今日會用咗呢隻豆腐咧？嗱，介紹下先。呢一個大磚嘅咧就係軟豆腐嚟嘅，呢個細磚嘅咧就係硬豆腐。但係硬其實分別唔會好遠啊個口感。咁點解我用咗呢啲即係叫做板豆腐而唔係用包仔或者布包豆腐咧？個原因就係今日打完風啊，香港唔知係咪咁樣咧？即係啲人咧就係咁搶購豆腐，咁咧即係。老人家好中意食噶嘛，我哋條村好多老人家噶嘛，咁所以咧冇計啊！我晏咗落去買唔到布包豆腐，就唯有，你有咩豆腐就賣俾我啦咁樣。咁呢個軟豆腐啦，咁其實呢個豆腐咧，我嚟蒸咧好好食嘅。呢個軟嘅板豆腐 OK， 咁呢個相對地硬少少嘅板豆腐咧，就我嚟炒或者我嚟煎就會比較好啲。咁但係唔緊要啦，嗱而家拉雜成軍嚇，咁點解今日會有呢個餸出嚟咧？第一就因為我個女。即係翻嚟食飯啦，咁我又唔想煮辣啦，因為我老婆而家開始咧就同我哋一齊食飯啦，咁佢就改善咗好多，咁但係佢本人咧就食唔到辣嘅，咁我冇理由樣樣嘢都整辣啦，係嘛？我今晚已經有個黑椒牛仔骨㗎啦 ，OK， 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亦都可以係特別為我老婆而設嘅，有肉有豆腐幾健康，我哋屋企就係咁㗎啦，均衡飲食啊，記住啊！健康之道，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大家睇到嘅，我係咪用保鮮紙包住又攞水浸住咧？點解？一買翻嚟咧，我哋就要沖洗乾淨佢先，跟住然之後咧，攞水浸住佢，然之後就擺落雪櫃，咁咧就可以保持咧個豆腐你隨時用咧都唔會變壞嘅。OK， 得唔得？呢個夏天啊，小技巧嚟㗎。你唔好睇佢啊！如果我就咁擺翻嚟，擺喺呢個室溫咧，呢一度咧，我話俾你聽3個鐘頭之後佢就臭㗎啦。如果3個鐘頭之後唔臭咧，證明嗰個豆腐係乜嘢咧？佢落咗防腐劑。OK， 好嗱，咁啊唔講啦。咁我落去沖一沖洗佢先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咧就開始切呢個粒粒。咁大家睇下。我咧係攞水
呢個兜係裝水嘅，點樣咧？跟住然之後裝滿咗再倒落去，點解啊？如果你直接沖水咧，分分鐘會沖散嗰啲豆腐㗎。OK， 好，跟住然之後再攞啲水，點解咧？陣間我嚟浸住啲豆腐嘅，即係佢煮之前咧，你睇下，我哋即係冇辦法啦嚇，即係香港嘅人家地方淺窄，啲嘢擺到周圍都係見縫插針，就係我哋香港人嘅特色。大家話係咪啊？所以咧，生活係需要智慧嘅，亦都需要妥協嘅。我都知道大家辛苦，但係冇辦法啦。香港就係咁樣。而家好嗱，跟住然之後。大家記唔記得點樣開豆腐啊？嗱，開豆腐咧唔使驚啊！開豆腐咧，你揸住隻手嗱，咁呢個咧就大專過包仔豆腐好多嘅，大概咧嗱呢個開9宮格啊，跟住然之後嗱咁樣開完啦喎，跟住然之後咧。等陣先，擺正啲先。如果唔係，等間我一切完咧，佢就會散㗎啦。又係開9宮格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如果係包仔咧，就開2份嘅9宮格。但係咧，如果係呢啲咁大磚嘅滑豆腐咧，就要係開3次嘅9宮格，一放落去嗱，咁啲豆腐咧。變成一粒粒磚狀啦。咁大家睇到咁利嘅把刀，我都攞隻手嚟揸住嘅。點解呢？咁樣方便控制啊！如果大家驚呢，擺住喺砧板，你反而仲難切。OK， 得唔得？呢個係少少嘅技巧。嗱，呢磚呢就冇咁滑嘅豆腐唔緊要啦，最緊要有得食，係咪？冇計啊！鬼叫我咁懶，唉，咁晚先落去咩？嗱，呢個呢就開2個就得夠啦。跟然之後，嗱落到最後尾咧，唔好拖把刀啊！一拖把刀就真係劏到隻手噶啦。OK， 咁啊，如果係專業廚房做慣廚師咧，佢哋就知道點做噶啦。OK， 嗱，咁咧嗱，大家睇唔睇到呢隻硬身啲嘅豆腐咧？佢係絕啲嘅，咁啊，佢又冇咁容易散嘅。嗱，睇下 OK， 開完啦，跟完之後放落去，放落嘢水嗰度一撥。咁佢就散㗎啦，嗱一樣，睇唔睇到？嚇，開豆腐，細心，輕手，搞掂。OK，嗱咁啊開好個豆腐啦，咁我擺埋一邊先。唉，又真係冇辦法啦，真係。好，嗱跟住然之後輪到呢個咯喎，輪到呢個肉咯喎。嗱咁啊，大家咧真係，我希望即係新嚟嘅朋友仔，或者係星馬泰又好，或者係外國美國英國都好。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香港人個廚房咧係工作環境係最惡劣嘅，因為冇地方。OK， 嗱好啦，咁啊開咗佢，略略咧攞水，唔係浸啊，嗱而家即刻開水沖一沖佢，咁咧係快啲洗乾淨，同埋其實咁樣先係慳水嘅。如果唔係咧，第一你又洗唔乾淨，第二咧你換水嘅時候咧，你要換2次咧。我話俾你聽，其實咁樣仲嘥水。你2兜水 ，OK， 嗱而家我咁樣。乾淨啦，我沖一陣，呢盤水咧，連十分一啊，即係嗰個1/10嗰盤水都未夠嘅 ，OK， 咁反而仲係乾淨一啲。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將呢個肉碎大概切佢係每塊咧就1寸到啦 ，OK。等啊，攞隻兜嚟裝先。唉，啲兜唔見晒。啊，我個仔今日唔知做咩嘢，好好手尾啊，好好手尾啊，所以咧擺到周圍啲嘢都唔見晒，擺晒入櫥櫃。平時咧我自己嘅話咧，我就擺到周圍都係咧，一伸手就攞到啦。咁啊，當然我呢個講法就唔係怪責佢啦，而係我好 appreciate 啊，佢咁樣同我執廚房。即係我哋一家人啊嘛，一家人即係每人都有自己嘅呢個係即係自己嘅責任啊。OK， 嗱咁啊浸過之後咧就好多水嘅，咁啊
一係啦，好習慣夾砧板啦。嗱，啲水即刻倒咗佢，點解咧？因為咧，你擺得耐，佢洗完嗰啲，因為嗰啲依啲啊，其實係肥豬肉嚟嘅。OK， 佢佔起碼有一半。腩肉之所以好食，係因為有個半肥瘦啊嘛。咁咧洗出嚟之後咧，好多豬油咧擎咗喺面嘅。如果你越擺得耐嘅話咧，呢個即係洗碗盤咧，即係呢啲我平時攞嚟用呢個咧，就會沾染咗好多嘅乜嘢啊？豬油啊！先頭大家都睇到啊，我上一條片啊，即係處理呢個牛仔骨係一樣嗱，即刻要攞洗潔精洗啦。如果唔係咧，跟住落嚟你洗菜咧就全部都係油冧冧嘅。OK。咁呢啲係好習慣嚟嘅，亦都係小技巧啊！如果唔係咧，就唔知道點解。喂，我明明嗰啲菜好乾淨㗎，點解洗極都有流淋淋嘅？梗係啦，因為你前面你洗過肥肉啊嘛，嚇，無論係牛肉又好，豬肉都好，佢哋都要走出啲肥膏出嚟。咁變咗咧，呢個對大家咧係一個非常之唔好嘅嚇，非常之唔好嘅呢個影響嘅。咁你就好難去做清潔㗎啦。所以咧，呢啲嘢又要即刻做嘅，而唔係等到我哋做完嘢先做嘅。所以咧，其實大家嗱，即係咁講，我唔知道咧呢度睇呢段影片咧有幾多個年輕嘅觀眾啊？如果咧大家係入慣廚嘅話咧，阿媽咧，即係例如我老婆啦，以前做得嘢嗰陣時，我本來咧就唔係咁樣一路做一路洗嘅。大家知道男人啦，如果係職業廚房仲死添，因為後邊有個幫工啊嘛，有個打荷啊嘛，有個打雜啊嘛，炒完嘢係奉旨唔會洗嘢嘅，叫後邊嗰個人洗。咁所以咧，即係屋企咧嗰個阿媽咧，就大家要體諒下佢。哇！真係點解可以保持個廚房咁清潔咧？一邊洗一邊做，一邊做一邊洗。OK， 好嗱，咁啊。即係講少少心得咁啦，好啦，咁啊變咗我就俾我老婆就訓練到後來到而家咧就係成日都要一邊做一邊洗，一邊炒一邊洗，因為我深怕咧，我炒完餸之後咧，無論我炒到幾好味咧，老婆一見到個廚房好似打完核戰咁啊，實鬧我嘅咁啊呢啲就即係。家家有求啦，大家互相尊重啫。所以咧，點解人哋話夫妻相？夫妻相係因為兩個人共同生活、互相遷就之下咧，就雙方都會趨近對方嘅生活習慣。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我先頭其實就一路講嘢一路做嘢嘅。OK， 我唔係特登要吹水拖長嚟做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一樣啦。嗱，我講過嘅，之前喺好多影片都講過，尤其是係嗰個即係蝦醬蒸腩片嗰度咧，我講過嘅，好中意食蝦醬蒸腩片之後嗰啲薑絲嘅，所以咧我就俾得比較多。咁如果大家咧係唔中意食咁多嘅，咁咪唔好俾咁多咯。OK， 好啦，嗱一樣啦，切咗片之後拍平佢啦，即係好似啤牌咁啦，拍扁佢啦。OK。好嗱，呢個時候拍翻齊佢，好，跟住我哋開始咯喎，切薑絲咯喎，切薑絲咧，我哋都有好多種方法嘅 ，OK， 咁而家咧，我呢個方法咧就係拖刀咧好瀟灑，亦都好快速，不過有個唔好處咧就係呢個刀尖呢個位咧就會有呢個係砧板屎。切咗出嚟嘅，因為你有攞把刀磨佢啊嘛，咁所以咧，大家咧記住千祈唔好咧切完之後就掂到呢個位，咁如果唔係你啲薑絲咧就全部都有砧板屎噶啦，咁食又唔會食壞人嘅，不過有外觀尖同埋觀感唔好咯。OK， 得唔得？咁咧，通常呢個拖刀咧就用西式廚刀咧就比較多嘅，中式廚刀就比較少嘅。OK， 嗱，一樣啦。我唔知呢個切法，啲專業師傅買唔買我醬，認唔認可都唔緊要，我有我嘅做法。OK， 好嗱，咁啊擺埋啦。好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要抹翻乾個砧板，因為點解咧？我要切呢個蝦醬嗱，咁呢個咧就要好小心處理嘅，因為點解咧？
我哋嗰個蝦醬咧係要溶翻噶嘛，所以咧呢個時候咧呢個砧板咧就唔可以有太濕。如果唔係咧，嗰個你切完之後嗰個蝦醬咧就擺唔得耐嘅。OK， 因為呢一包蝦醬你唔好睇佢啊，你分分鐘要食成半年噶。OK， 咁所以咧為咗要佢耐用啦，所以我哋就要抹乾淨啦。跟住之後睇下先，我拆咗佢，佢封死咗嘅。等我一陣，哇，好香啊！即係佢未拆封，我已經聞到嗰啲蝦香味。嗱咁啊，用幾多就褪幾多出嚟啊！嗱，佢咁樣包住嘅 ，OK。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好似剝糖咁樣，剝香蕉皮咁樣。我哋用幾多就剝幾多出嚟，跟住套翻住佢。咁咧，我哋未用嗰個部分咧，就可以盡量保持咧，就佢相對地乾爽，同埋咧就唔會掂到生水。咁佢咪可以擺得耐啲咯。OK， 好嗱，跟住之後切薄片。啊，呢隻蝦膏好好切喎，證明新鮮喎。有啲買翻嚟咧好難切，好乾嗰啲咧，嗰啲就肯定唔係即係新鮮嘅。好嗱，蝦醬唔好咁多啊！呢度大概1兩度啦。OK， 呢度1/3度啦。咁如果想食濃啲嘅咧，就可以落多啲嘅。講真，咁啊1/3啊，呢度講咗啦，28蚊，即係當佢9蚊雞。OK， 嗱，我咁樣就可以包翻住啦。跟住然之後咧，攞個即係呢啲百佳買翻嚟嗰啲保鮮膠袋，硬身嘅。嗱，咁樣呢度接埋佢，咁啊調轉嚟放喎，即係嗰個接位咧向下邊嘅。咁樣咧，嗱，我哋一拉，咁咪拉實佢咯，係咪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盡量將嗰啲空氣逼晒佢出嚟。跟住扭幾扭，咁呢度入邊咧就會有類真空嘅狀態，咁樣嚟包裝用過嘅蝦醬咧，咁就可以相對地擺得耐啲。同埋咧，嗱，我咁樣綁啦，綁個上邊咧，你就唔使整到成個雪櫃都乜嘢啊蝦醬味，一開個雪櫃唔係咁多人受到個蝦醬味，即係自己受到就當然好啦，但係你有客人嚟到一開雪櫃攞嘢飲，哇！嗰陣味供出嚟咧，人哋又覺得你冇禮貌，係咪咁講啊？大家好啦，咁啊又發完一封啦喎，跟住之後嗱，我哋將切出嚟嘅片咧，就將佢咧一粒粒，咁啊好撈，同埋咧佢蒸出嚟咧就好，即係比較容易散啊，咁啊盡量切得佢薄啲，咁樣可以咧嗰啲蝦醬咧蒸出嚟嘅時候咧就可以散開噶啦。好，嗱，搞掂咯喎！嗱，大家睇唔睇到啊？佢急凍肉咧就有啲咁抵死嘅，佢擺下佢就會，因為佢一路咧嗰個溫差咧，佢如果未達到室溫咧，佢就不斷係咁好似溶雪咁。所以咧，我哋做下，見到有水又要倒咗佢 ，OK？ 跟住然之後咧，嗱，我將呢啲擺落去，咁咧一樣啦，切完蝦醬。梗係要刮一刮砧板啦，如果唔係咧，陣間下一道餸就成道餸都係啲蝦醬味啦。嗱，用陰力壓落去。嗱，呢個咧刮砧板點解我成日都要提咧？好習慣啊 ，OK。咁同埋大家睇到啦，我做嘢係咪全部都喺晒你個砧板嗰度啊？咁好多人咧就話咁樣擺係啱嘅，正確。Very good， 呢個係一般人嘅擺法，但係我哋香港人咧冇辦法啦。咁所以咧，點解我要成日咁擺咧？因為呢個刀尖咧會比較平啊，唔會凸起身啊。我擺隻碟上去做嘢咧，反而咁樣仲安全。咁樣咧凸起身咧，你一推佢咧，嗰把刀就飛出去噶啦。咁唔知飛咗去邊啦？咁當然唔會得到自己嘅，但係都麻煩啊嘛，係咪咁講啊？嚇，咁啊，大家。即係我唔需要解釋得太多，每一個人個幾廿年啊，即係嗰個習慣啊。我住咗喺而家呢度屋企，我都住咗10幾年啦。
咁你冇辦法。我以前嗰個廚房比較大嘅時候，我梗係唔係咁擺啦，係咪啊？大家話係咪先？好啦，嗱呢個時候仲要做啲乜嘢咧？嗱，蝦醬本身鹹嘅，但係我哋咧都要視乎個肉嘅重量咧，俾少少糖啦，1羹到，等佢鮮味一啲，跟住然之後鹽啦，半羹到，咁咧嗱，跟住落嚟咧落雞粉啦，咁雞粉咧就真係因人而異啦，中意嘅咪落咯，唔中意嘅唔落都唔緊要嘅 ，OK。咁啊落咗就惹味啲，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少少嘅胡椒粉或者係胡椒碎，少少得噶啦。跟住然之後攞油，點解要攞油咧？因為要揸爛啲蝦醬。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攞落去醃啦。咁啦，嗱呢個醃肉咧，蝦醬醃肉咧就唔使，即係唔使呢個係咩嘅，就唔使咧係攞生粉落生粉嘅，就咁攞啲油去醃開佢。咁點解要落油咧？個原因咧，咁本身豬肉都有油，咁啊做咩仲要落油啊？咁啊好唔健康，梗係唔係啦。為咗嘅乜嘢啊？將呢啲咁嘅蝦咧，啲蝦膏咧嚇。容易啲揦散佢 ，OK， 等佢均勻一啲。嗱，咁咧我哋切咗薄噶嘛，薄片啊嘛，咁咧本身咧佢呢啲咧就好容易一揸咧，佢就黏埋一齊噶啦。咁我哋咧就捽翻開佢。嗱，咁我而家咧為咗方便，即係亦都冇所謂啦，我忍受到嘅，所以我冇戴手套。如果大家忍受唔到蝦醬嗰種，即係嗰種咁霸道、咁強烈嘅鹹香味咧，咁大家咧就戴隻手套啦 ，OK。嗱，咁一樣啦，咁啊捽翻開佢啦 ，OK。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令到咧嗰啲豬肉嘅醃味咧就可以勻勻一啲啦，同時間咧就可以將啲蝦醬咧就撈勻佢嚇，豬肉嘅每一個角落都有啦。好香，未食已經流緊口水啦，真係好嗱。咁跟住然之後，我哋撈完佢啦，撈勻佢啦，撈勻佢之後咧，就將佢放平啦。咁等陣間攞落去蒸嘅嗱，呢個咧腩肉燉豆腐咧就唔係擺埋一齊蒸嘅，因為點解咧？嗰啲蝦醬啊本身咧，我哋蒸完之後仲要撈嘅，點解咧？因為佢未散啊嘛。OK， 得唔得？嗱。咁如果大家嫌煩，咁啊為呢個蝦膏啊講緊。咁如果大家嫌煩，咪唔好用蝦膏咯，用乜嘢咧？用蝦醬啦，因為蝦醬佢個液態嘅狀態咧就比較好啲，即係比較稀啲。咁咧就可以容易撈啲，咁就唔需要再搞好多嘢嘅。咁變咗咧就大家就方便啲。不過方便嘅時候，我亦都警告大家咧，如果大家中意食蝦醬嘅話咧，咁樣蒸法咧。係一定係用蝦膏好過用蝦醬嘅。嗱，我由細到大，我從來都係中意用蝦醬。咁雖然蝦醬咧，佢個口感咧就冇咁好，但係佢勝在嗰個蝦嘅味道非常，嗰個鹹香嘅蝦味咧非常之強烈。OK， 好嗱，咁啊撈到咁上下咯喎，得咯喎。嗱，有啲檢查下，有啲未散嘅咧，我再捽一捽佢。OK， 好嗱，而家得啦，咁啊搞掂啦，夠鹹噶啦。嗱，蒸完之後，我哋先至落豆腐落去燉。咁點樣燉法咧？嗱，等陣咧，大家我開火再同大家分享下。豆腐繼續浸住先。OK，嗱，咁啊第二樣餸搞掂嚇。大家千祈唔好嫌我沉氣，因為我沉氣嘅原因咧，我係假設大家係乜嘢都唔識嘅。我係假設。好多人都唔識嘅，咁變咗咧嗱，我希望大家有啲比較熟手嘅觀眾，即係佢本身有一定入廚經驗，佢覺得唔需要聽我呢啲嘢，唔緊要 skip 咗佢。但係我希望大家俾機會後嚟嘅人，真係唔識嘅人嗱，我咧就有最近呢幾日啦，有一個觀眾，佢就話我完全唔識煮食嘅，
但係我非常之欣賞你咁詳細嘅解釋，詳細到我唔識煮食，我跟住你煮我都煮得到出嚟。我就係想咁樣去分享，我係咁樣去推廣我嘅方法。同時間我長氣，亦都有講咗會有一啲歷史啊，會有一啲科學嘅原理啊。同時間亦都講下即係我嘅心路歷程啊，個人生活嘅一啲小智慧啊。其實呢啲先係我覺得係對大家都唔會有壞事嘅啊。咁我希望大家諒解我呢種咁嘅風格啊。咁啊唔講咁多啦，廢話多啊！陣間開鑊蒸嘢先再講下，拜拜，陣間見。好啦，大家啦，咁啊先頭同大家分享咗點樣醃嗰個腩肉啦 ，OK， 用呢個蝦醬。而家咧煲滾水啦，我哋首先咧就要蒸咗呢個醃咗嘅蝦醬腩肉先，等等啊，好。嗱，咁咧呢個標準時間係幾多呢？咁你就當佢係普通嘅蒸肉咁計，但係呢就唔需要係乜嘢？唔需要呢係蒸足時間嘅。咁平時我係用15分鐘啦，咁而家呢我用10分鐘就得啦。點解呢？因為突然間呢呢啲肉仲要攞落去燉豆腐嘅。OK， 如果大家用得太過耐時間嘅話呢，就變咗乜嘢呢？而家開始計時啊！咁呢就會係令到啲肉咧就會老咗噶啦。OK， 嗱咁啊，下一個 shot 我點樣去燉啲豆腐，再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大家咁啊12分鐘啊10分鐘啊 ，sorry， 10分鐘過咗啦。咁我而家睇下熄火先，咁啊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噃。嗱，咁就變成咁樣，基本上咧而家已經係蒸熟咗嗰啲腩片，因為呢啲腩片好薄嘅，就10分鐘熟噶啦。咁而家點解要咁做呢？因為我呢個時候呢，我就要係撈一撈佢先，啊，等嗰啲即係嗰啲蝦醬呢，就完全呢就溶晒啊！咁我解釋下點解要咁麻煩啦？因為我中意食蝦嗰啲蝦膏啊，蝦膏啊，我咁中意用蝦膏啊！先頭講錯咗，就係因為咧啲蝦膏咧就濃味好多嘅，但係顏色上咧佢就會深色啲嘅，咁處理上咧就要小心啲嘅，咁好容易咧嗱，而家就算蒸咗之後佢都唔會自動溶嘅，我哋而家咧就要攪爛佢啦 ，OK， 咁啊先攪爛佢先啊！咁啊撈勻佢啦，哇！呢個就咁齋蒸咧，都已經好好食。但係而家我再用咧，熄咗個抽氣先，好嘈。咁咧我再用呢個水面人嘅呢個燉煮豆腐嘅方式，燉煮嘅方式咧，再去將佢嗰啲水抽乾佢。哇！而家講到我，你睇下吞口水啊！真係好抵死啊！貪食嘅廚師係嘛？所以咧，你睇下滔滔，唉，真係睇見佢嗰個體型啊，都得人驚。咁嗱，都係嗰句啦，少食多滋味，多食壞肚皮啦。我又唔去話去即係去介意人哋點樣去做，但係自己必須要警惕自己。中意食嘢嘅人咧，真係可以好容易肥嘅。咁所以咧，我而家大家知唔知我點樣去維持個體重啊？即係唔會係過分啊！就係咧，人哋食3餐，我就食2餐，或者即係2餐嘅份量，然之後咧分開嚟食，咁變咗咧就保持到冇咁容易肚餓啦。但係同時間我可以減少個食量啦，同埋咧喺身體健康、飲食健康上邊咧係需要好注意一樣嘢咧，就係控制量出為入，即係話咧，你用幾多能量，你就吸收翻幾多能量。呢一個概念係非常之重要，俾你咧不斷咁強調呢個少油少鹽啦，不斷咁去呢個食呢個 diet meal 啦，係有用百倍嘅。記住啊 ，keep 住個體重 ，keep 住個身體健康係叫做咩啊？量出為入，即係話咧，你用幾多力，就要用翻幾多嘅，即係食翻幾多嘅嘢。咁咧冇電啦，唔好意思啊，太過長嘅，因為今日拍咗好多條片啦。咁啊換咗電再同大家分享下。唉，唔好意思啊，拍咗好多條片啊，拍下咁啊冇晒電啊，所以就要換電先。
好啦，嗱而家咧，我首先咧，跟住落嚟呢個步驟就好重要先嚟都講啦，就係水上人家咧一個好典型嘅一個烹調嘅方式，係一個食製燉豆腐或者係燉魚。OK， 首先要攞一隻煲仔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呢個煲仔咧，跟住然之後點咧？我哋咧就要放幾唔係 ，sorry， 未搞錯咗個步驟，唉，太緊張啦，因為中間斷咗咧，好多時候個思路就斷咗。咁咧抹翻乾佢先嚇，抹乾啲做乜嘢咧？因為要掃一掃油。點解要掃油咧？因為咧我要擺豆腐墊底。咁掃咗油之後咧，咁咧嗰個豆腐咧就冇咁容易咧，就係黐底嚇。呢個好緊要啊！即係燉豆腐咧，佢好食嘅地方就係因為咧佢有嗰種焦香感，但係同時間咧佢個心係好滑嘅，係好入味嘅。OK， 燉豆腐啊，咁但係咧又好容易黐底喎，好抵死。咁所以咧撒一層油好少嘅啫。OK。跟住然之後放幾片薑片落去，大家係咪好覺得好似好似曾相識啊？係啊，大家睇下，家廚就係咁啊，煮3樣餸就已經係擺到周圍都係嘢啦。即係我希望大家要明白，因為我要托高啲啊，托高啲，大家睇得到我點樣去做啊。OK， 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再鋪啲葱喺底，咁咧呢個作用大家唔使講噶啦，一定係咩啊？等啲豆腐唔好咁容易掂到個底啊！咁變咗咧，我哋就可以係啲豆腐又有即係經油去燒過嗰種焦香感啦，但係同時間咧就唔會黐底嘅。記住啊！呢個技巧係咪似曾相識㗎？係咯，蝦米粉絲煲同蟹煲咪咁整咯。係咪好特別啊？其實唔特別，因為我都講過啦，我嘅經歷嚇，細個第一份工其實喺漁船上面打工，俾人呃咗，即係講笑咁呃啦。OK 嗱，豆腐咁咧先頭，因為咧我唔小心咧，所以豆腐有少少爛，但係包仔就唔會咁樣嘅，係呢啲板豆腐就係咁樣。OK， 跟住然之後我哋將佢擺落去啦，輕輕地嚇。輕輕地擺落去啦。嗱，呢個時候唔使俾水㗎嚇，由得佢，因為等緊咧煮下咧，嗰啲豆腐又會出水啦。OK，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將啲豆腐擺底，跟住然之後咧，因為加咗豆腐咧，嗰啲蝦醬咧係唔夠，即係唔夠鹹嘅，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少少鹽落去啦。咁保證咧，等間咧，我唔需要點樣炒呢啲豆腐都有味啊個底。咁然之後咧，大家中意嘅話就可以落少少雞粉啦，唔中意就可以唔落啦，純粹個人啦。OK， 唔需要爭拗。嗱，咁啊，大家見到我點樣落㗎啦。OK， 落勻勻啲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大佬好想偷食啊，得唔得啊？各位觀眾，我想偷食啊，得唔得？哇，正！不過有少少鹹，所以即係蝦醬嘅鹹啊，唔係我條味鹹啊，掘咗啲啊啲味，所以呢個時候咧陣間先加。因為啲肉咧喺底咧，佢滲唔即係你嗰啲甜味啊滲唔翻落去。好啦，就將佢全部咧就擺晒。你話係咪好抵死啊？一個中意食嘢嘅廚師抵死啊！不過冇計啊，就係因為我中意食嘢，所以研究咗咁多嘢出嚟。即係咧，做人咧。即係要有嗰種動力啊，做人嘅動力啊，你必須要係對某一樣嘢係懷住呢個強烈嘅興趣 ，OK？
強烈嘅興趣，先至可以即係令到大家咧係可以有嗰種動力去學習新嘢，或者係你有強烈嘅求生意志，你先至會去學習點樣去求生啊，點樣去維生。如果咧你乜嘢都冇要求嘅，咁唔好意思咯，咁你又死唔去嘅。不過你係了無生趣，生不如死，同行屍走肉有咩分別啊？大家話係咪先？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唔好奇怪點解喂呢度哇！你短短半年就已經成200個菜，即係日日都唔同味嘅喎。係啊，日日都唔同味㗎，日日都唔同款㗎。咁咧點解啊？因為我中意食嘢啊嘛，中意食嘢咪研究咯。咁研究咗之後，反而有個 side effect 係咩啊？我全家人健健康康，因為點解啊？我冇偏食啊嘛，乜嘢都食啊嘛。OK 嗱，咁啊搞掂啦喎。一路吹水，咁啊，其實咧我就唔係掛住吹水嘅，其實我想俾大家睇下咧嗰個畫面嘅變化。OK，咁啊，冚埋，開火。嗱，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唔應該太大火嘅。OK，咁我之前咧喺煲仔飯嗰度我都同大家講過啦，對於煲仔嚟講咧。佢嘅大火其實係等於係用鑊嘅中火嘅啫，咁咧就啱啱好嗱，我俾大家睇下下邊，啱啱好個火舌咧就係頂住咗個煲底，熱啊嚇，指住，我攞隻筷子指住啦，呢個位啱啱好頂住個煲底，對佢嚟講就係大火，唔係話你開就咁全部開大火，嗰啲火苗飆晒出嚟咧，咁啊叫佢大火，對佢嚟講冇意義嘅，因為飆出嚟嗰啲火苗咧係嘥 gas 嘅。係真係嘥 gas 嗰種嘥 gas啊 ！OK 嗱，記住啊，煲仔嘅大火其實就等於鑊嘅中火度嘅啫。個標準就係啱啱好個火苗咧，個火舌咧啱啱好頂住咗個煲仔，有少少突出嚟咧，嗰個就為之標準。對煲仔嚟講就係大火噶啦。OK 得唔得？咁咧呢個大火咧就幾耐咧？講咗咁耐，5分鐘嗱，突然間。5分鐘咧，我哋再睇下個結果如何啊！嗱，咁其實咧，呢個咧就應該要佢煮滾咗，因為煲仔咧就比較慢熱嘅。咁其實佢差唔多需要2分鐘先達到，即係個心啊，要達到100度嘅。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咧就可以係乜嘢啊？可以咧就係將嗰個呢個時間咧就校到7分鐘，即係預個2分鐘熱啦。嗱。老人家即係老人家，先頭明明話鹹嗰頭，即係好倔啊！嗱，嗰種我而家呢個鹹度咧就啱啱好嘅，不過咧個味道咧就偏鹹，而呢個鹹咧就好倔。我成日都咁講嘅，想佢中和翻同埋鮮味啲、美味啲咧，呢個時候我哋就要落翻啲糖啦。先頭就諗住咁樣落糖，因為點解咧？點解要喺肉面度落糖咧？個原因就係嗰啲糖突然間咧高熱之下咧就會滲咗落去嗰啲肉嘢，再由肉滲到落底嘅。咁樣咧就等間我哋食嘅時候啖肉咧就唔使乜嘢啊，就唔使淨係得個鹹字咁倔咯。嗱，我呢個鹹我再講清楚，喺概念上咧，我形象啲講，我哋調味咧基本上就係乜嘢咧？一邊就係甜，一邊就係中性。我講佢咧就叫和諧嘅味道，融和嘅味道。然之後另一邊咧就係偏鹹。咁咧，我哋點解我哋成日咧做餸嘅時候一定係鹽糖味3樣嘢一齊落咧？個目的就係要令到佢咧盡量接近中間最和諧嘅味道，最中和嘅味道。咁樣咧，我哋食落去咧就即係比較上係會食落去過癮啲 ，OK， 同埋咧容易入口一啲，同埋咧覺得更加美味一啲。過甜又唔得，過鹹又唔得，最緊要咧接近中間嗰個和諧中和嘅味道。我叫佢做係唔係叫做中和，係叫做順和嘅味道。所以咧，大凡我哋有入廚經驗嘅人，通常都會係鹽糖味加埋落去嘅。點解要鹽糖味？好多人都冇諗過點解。咁我而家解釋俾你聽就係能夠係達到呢個順和嘅調味嗰個感覺，而唔會過甜或者過鹹。OK， 得唔得？大家記住啦。好啦，嗱，等陣鐘響咗之後，我哋再睇下個結果如何啊。Hello， 嗱，而家咧又5分鐘過咗啦，鐘響啦，咁啊睇下個結果如何啊？睇下先。咦，喂，好多水喎，由得佢滾，再俾多佢5分鐘。
嗱，喺呢個水上人家嘅呢個燉豆腐呢個咁嘅做法呢，係燉耐少少都唔怕嘅。咁呢就盡量呢，等佢天然呢就燉乾嗰啲水去，相對乾身，剩翻啲油浸住啲豆腐，嗰啲豆腐就最精彩最正噶啦。OK， 咁我再俾多5分鐘佢，咁即係其實實際上呢，滾咗之後呢，就7分鐘到啦。OK， 得唔得？好，等陣間過完5分鐘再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啊！好啦，大家嗱，咁又5分鐘鐘響啦喎，哇，都仲係好多水喎，咁咧就稍為收乾少少水就得噶啦 ，OK， 咁咧如果再煮佢嘅話咧，可能啲豆腐咧就會過老嘅，所以咧我就由得佢啦，嚇，咁啊當然嗱，盡量咧收乾少少水咧，佢就更加惹味，但係而家咧我啱啱試過味咧，就已經好惹味啦，呢汁，哇呢個啊咁嘅即係點講咧？蝦醬啊，燉豆腐，蝦醬腩肉燉豆腐，好正噶！好嗱，咁呢個時候呢，我就熄火啦。咁點解呢？先頭我一開機就已經揭呢個蓋呢？因為嗰啲豆腐出水，咁啊好多汁。先頭就其實汁就唔多嘅，但係加埋啲豆腐本身出水呢，就好多汁。OK， 嗱咁咧，嗱大家睇到嘅，我熄咗火，佢都仲係繼續滾嘅。OK。咁啊，放啲葱花落去啦。我啱啱試咗味咧，就鹽糖味熄咗個抽氣先。咁咧鹽糖味咧就非常之即係中和啦，非常之呢個融和嘅味道啊。成日都講錯咁個咩和嘅味道咧？中和嘅味道啊，呢個係順和係啦，順和嘅味道OK。嗱，一個俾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咁咧呢個咧就係鹹魚唔係鹹魚，係呢個蝦醬腩肉燉豆腐。呢個咧就係水上人家燉豆腐嘅一個食製嚟，一個方法。我話俾你聽咧，單單淨係呢一兜啊，我可以咧成家人咧食2日都仲得。所以咧。先頭其實我已經調淡咗㗎啦。如果咧我正常，如果淨係攞佢嚟送飯咧，我俾多啲蝦醬落去，俾多啲鹽落去，咁咧就真係食2日。一家我哋三仔爺一家即係食2日都食唔晒，真係好惹味，好送飯嘅。OK， 好啦，嗱咁咧，而家咧就總結一下嚇。嗱咁啊有幾個注意嘅地方嘅。咁啊第一關於腩肉啦，今日咧我就用一啲比較貴嘅急凍腩肉。咁點解要用呢隻腩肉呢？除咗係因為佢更加高級，佢個肥肉嘅比例更加高之外呢，更加貴之外呢，更加好食之外呢，另外一個原因呢，就係因為佢刨咗俾我刨薄片，咁變咗呢，相對地呢，我哋食落口嘅時候呢，就容易進食一啲。但係如果大家想平嘅話呢，就當然係買咩急凍腩肉啦，成條嗰啲自己切啦。咁啊，成條自己切嘅話，咁啊點樣去處理呢？嗰個過程呢，就同呢個腩片呢就唔一樣。呢個腩片簡單好多，雖然貴我直接撈直接蒸係咪？但係如果係買成嚿翻嚟自己切自己開嘅腩片呢，我有另一個我哋需要係做另一個程序嘅，就要飛水同埋除雪氣。OK， 得唔得？因為本身呢啲腩片係火鍋嘅腩片嚟㗎。OK， 所以簡單得多。咁呢。大家請去參考我之前發表嘅蝦醬蒸腩片，咁嗰度咧就好詳細介紹點樣為呢個急凍嘅腩肉去除雪氣。OK， 得唔得？呢個係第一點啦。跟住落嚟咧，嗱而家咧我用呢個咧就美國黑豚肉嘅黑豚腩片啦。咁咧就唔需要嗰啲程序嘅，直接處理，直接撈嘅時候落咩？就咁落蝦醬、少少鹽、少少糖。咁啊，中意可以落雞粉啦，落油、胡椒胡椒都唔使啦，薑絲，跟住之後係咁撈勻佢，撈勻佢之後先蒸佢幾耐大概10分鐘到。蒸完佢之後咧就成嘢呢個係腩片咧就倒落嗰個豆腐嗰度 ，OK 得唔得？跟住然之後咧嗱嗰個豆腐咧為咗避免佢咧，我哋喺煮嘅過程當中佢唔好黐底咧，但係有種焦感咧，我哋喺個底層要掃一層油落去，跟住然之後咧就加薑片同葱，就承起咗嗰啲豆腐。咁咧 even 係最底下嗰啲葱咧燶咗咧，你嗰啲豆腐都唔會黐底嘅。
得唔得？嗱，呢個小技巧嚟嘅。好啦，咁你鋪咗啲豆腐之後咧，嗰啲豆腐都冇味噶嘛原本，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就要為豆腐咧就落少少鹽落去。OK， 咁啊，如果中意就落少少雞粉啦，唔中意啊唔落都得嘅。跟住然之後咧就將蒸好嘅腩片放晒落去，跟住然之後咧就開中火燉佢大概幾耐咧？7分鐘到，7至10分鐘到，咁就完事啦。OK， 得唔得？咁呢一個餸，如果大家想純粹食嘅話，可以喺先頭嘅過程裏邊咧，即係當餸食嘅話咧，純粹係當餸食嘅話咧，喺先頭嗰個過程咧就加鹽嘅份量少啲。咁如果大家話要餸飯為主嘅，即係我窮啊，諸如此類各種原因啦，我想餸飯好啲咧，就加鹹一啲，喺先頭嗰個過程裏邊咧就加重少少鹽，咁就完事噶啦。OK， 咁啊嗱，俾大家睇下，咁咧因為咧嗰啲豆腐咧喺底嗱，因為而家好多汁咧，睇唔到嗰啲豆腐啊嚇，咁咧就會吸晒呢個豬肉嘅肉汁同埋蝦醬嘅鹹鮮就吸晒嘅，到其時咧我哋食落去嗰啲豆腐咧就好正嘅。OK， 得唔得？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嗱，呢個咧就叫水上人家燉豆腐啊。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呢個餸咧而家餐廳都好難食得到嘅嚇。基本上佢哋職業廚房咧，佢唔會用，未必會用呢個方法嘅。咁啊，呢一個我而家呢一個咧就真係地地道道，真係香港水面人嘅食法嚟嘅。OK， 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嚇。咁啊，廢話講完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啊！希望大家更加有口福，食得更加好嘢，更加多嘅好嘢。OK， 多謝晒，拜拜。